次就會介紹呢個法國航空嘅 Triple Double， 後面就空嘅，前面就係咁樣。咁我哋拆個盒，就係咁嘅 A380，嗰啲碌就喺度，要自己安裝嘅呢個。呢個就係個前轆，有塊墊喺度，跟住咧就買咗啲轆啦。跟住咧，嗰啲轆咧就有啲難入嘅，咁都會用啲時間。而你見到呢個都甩咗啦。你砌嗰陣撳實啲咯，如果你要買喎。咁咧都容易砌嘅，跟住就壓實佢。跟住咧佢上嚟。跟住前面咁嘅，跟住側邊咁嘅，跟住呢邊咁嘅法國航空。呢條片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